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拍影片。我琴日以為嗰啲遊戲唔好玩，今日試咗真係好好玩喎。我哋而家玩，原來就係咁簡單啫喎，直接撳啲掣，好玩，同埋要砌嘢，清潔，好簡單，我都覺得。咁就得㗎啦。哇，跳！原來咁好玩嘅，清潔一下先。喂，黐！得啦，我而家有900幾，我要買嘢。原來玩落去真係好好玩喎！終於夠錢買。點樣用啊？可能咁樣呢？應該咁鬼死奇怪嘅，用呢個試下有冇人，我想睇下啱唔啱。我唔知係咪正確。冇嘢，原來咁樣，我知啦，咁樣一向上向下向下向上向下，得講咗啦，幾聰明啦，得得騰前，冇得騰啊！米奇，哈，講笑啫，好似米奇老鼠，攞錢先，哇，正喎，應該會有更加多錢。哇，咁鬼死多錢嘅！哇，咁快就有咁多錢，正喂！清潔咗咯，黐線！去買嘢，馬上買嘢，夠啦！喂，點知真係唔夠位？係啦，攞起。我睇下擺邊好啲咧。OK，冇問題。咁樣還好啊，咁樣。呢個而家還好。點解佢哋可以向唱啊？得啦。原來就係咁玩啊！記住要關注。咩啊？睇下先。哦。哇！又多一個。喂，唔夠位咯喎，去玩嘢。
冇可能㗎佢，不如就 cut 咗佢。點樣賣咗佢啊？我唔要啊！我唔要啊！我唔識咁啊。我哋出去睇下呢度賣咩？哦，呢度最想要嘅。啊！賣出去垃圾房，把這一個賣了，一定要買呢個。What？我唔夠嚇，點解重新啊？佢話呢度最憎重新嘅，你哋知㗎嘛？係咪？我最唔中意重新嘅。休息得咁好啦，大家，我哋又重新三日，唔夠，重新喎。哦，係喎，真係唔夠添。咁我點樣重新啊？重新啊咁。check。哦 ，thank you。見唔見到呢個啊？見唔見到呢個有咩用啊？踩落去，第二需要貨咁，好好嘅。我睇過原地啦買，一定要去呢個買翻我啱啱想要嗰個嘢。呢個唔買得，呢個買得起啊！佢可以俾我買啊！我想重新一啊，但係我冇得撳。OK 啊！要關注，咁咪咁咯，死怕死啦！邊個驚邊個啊？快啲！Let's go！ 你嗰個冇人喎。喂，我阿哥嚟今次，唔就話哥唔似咯。咁就得啦，記得睇下人哋係點咩？呢個有數好勁啊，記得。退出咗啦，拜拜。你嗰個邊個啊？哦，喺度最勁。睇呢個人幾勁，重新咗啦。Oh shit！ 入錯字節。Oh my gosh！ 點解佢可以咁勁嘅？唔應該。你咁嘅世界，原來我要加油，整多啲嘢。點解唔明白？點解我每次喺度整 video 都會咁卡？好卡啦！
次都唔明白點解。唔明白點解啦，每次都係會咁鬼死慢，咁鬼死卡，好麻煩啊！你睇幾卡，喐落去好煩。過咗啦咁快就，買啲嘢先，睇下啲錢幾鬼死多。哇，啱啱好喂，老友，啱啱好啊老友，啱啱好，啱啱好，啱啱好，真係啱啱好。冇位買啊 ！What the hell？ 擺中間唔好喎，唔好睇到柒。呢個位，呢個終於有位啊！C Ronaldo so 咩事？乜鬼嘢啊！我知道點解佢哋要我清潔，因為佢瀨咗尿落去。有時點解要我回收？因為呢，佢太肥整爛咗。睇下我瀨咗尿啊，所以要幫佢。嗱，你又瀨咗尿啦，有人太肥啦又。拜拜大家，影片就到依度啦。